我琴日拎咗英文朗誦比賽冠軍啊！咁叻仔，嚟500蚊俾你㗎嚇！阿爸，你聽埋我講先得唔得啊？食埋豬朋狗友咁夜仲約出街，都唔幫好人啦！唔准去啊！愁咩啊？整粒喎，包你咩煩惱都冇晒噶。管我啦！其實要知道子女係咪濫用藥物，我哋做父母嘅責任都好重大嘅。平時咧應該多啲留心佢哋嘅生活細節，嗱，例如佢有冇無故經常曠課，成績突然之間差咗好多呢？佢有冇經常外出或者係成日去夜街啊？嗱，喺屋企佢有冇不尋常地成日都匿埋喺房裏面遠離家人呢？佢嘅情緒係咪好唔穩定，成日都發脾氣呢？佢會唔會坐立不安、食慾不振，或者係瞓覺嘅模式都亂晒龍呢？喺使錢方面都會有啲端倪嘅，佢有冇問父母攞多咗零用錢啊？有啲甚至會喺屋企或者喺學校犯上一啲偷竊嘅行為。如果係種種可疑嘅話，就應該及早正視問題啦。我記得咧，我媽媽發現我食毒品之後咧，佢好失望啊，同埋佢嘅信任咧已經唔同以前啦。有一次咧，我俾差人拉咗，我見到佢咧係好唔開心，同埋我見到佢係好擔心。至於朋友方面咧，因為我食咗 K 仔之後咧，我個生活模式就調轉咗。人哋瞓覺嘅時候咧，我就玩；人哋玩嘅時候咧，我就瞓覺。後來咧，我同一啲正常嘅朋友咧已經冇咗一齊玩啦。溝通係信任嘅主要關鍵。年輕朋友信任你，咁喺佢發生事嘅時候，佢先至會揾你商量，尋求協助。家長朋友應該多啲同你嘅子女溝通，多啲聽佢哋講下心事，關懷佢哋嘅生活同埋朋友，並且以同情同埋諒解嘅態度去幫助佢哋解決喺生活上邊遇到嘅種種壓力。如果染上毒癮，其實都唔使絕望嘅。香港有唔同嘅戒毒治療同埋康復服務提供俾佢哋嘅，其中包括強迫戒毒計劃、美沙酮自願門診計劃，同埋由非政府機構提供嘅自願住院同埋非住院戒毒治療。另外咧，亦都有5間物質誤用診所，同埋特別為濫用精神藥物者而設嘅5間輔導中心。跟住我哋會幫佢哋點樣去重整生活，當中包括點樣去重投社會啦，同埋最重要嘅係幫佢哋避免戒咗之後再食返。子女由細到大，父母應該培育佢哋有獨立思考能力同埋優良判斷能力，多啲俾佢哋參與屋企嘅一啲決定，咁樣年青人呢就會更有自信，更對生命抱有積極樂觀嘅態度，咁樣就更有動力向毒品 say no 啦。如果想知道多啲有關藥物嘅資訊，歡迎嚟到香港賽馬會藥物資訊天地參觀。